咁講一講個導演 Matthew Vaughn 啊，英國導演啦，之前拍過勁秋俠嘅喎。係，所以佢對呢啲漫畫改編嘅電影都有啲研究啊，或者啲經驗啊。係啊，咁佢仲有拍過我都幾中意嗰套Kingsman 嘅。Kingsman 係咪都係有啲漫畫嘅係啊，本身原著？因為佢就係同一個漫畫家合作啦，哦，即係拍佢寫過嘅作品啦，係係啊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個製作過程啦，即係佢成個劇本啦，都經歷過好多個版本啦。因為嗰個製片商啦，即係想拍好多年，但係都一路擱置住。咁係啦。咁之前咧就係一個磁力王外傳啦，都係呢個狼人外傳咁樣再衍生出嚟嘅 idea 咁樣。係。咁另外就原本呢個 Matthew Vaughn 呢個導演啦，都係 X-Men 第3集啦。